第11章森林寺院嘅節奏。我爸爸媽媽第一次嚟寺院嗰陣，我已經出咗家1年嘅啦。呢個時候，我仲有新皈依者嘅狂熱，對新嘅生活充滿熱情。我覺得就係佢嘅啦，而且可以揾到一切嘅答案。喺我嘅世界入面，所有重要嘅問題，佛陀都能解答。但係爸爸媽媽又會點諗呢？由於寺院靜地禁煙，爸爸似乎大部分時間都喺度揾能夠偷偷食煙嘅隱密地方。當佢哋喺度留咗3日之後，我再忍唔住自己內心嘅問題問：爸爸，呢個地方同我哋喺呢度嘅生活方式，你覺得點啊？爸爸望住我，食咗口煙話：我有啲似童軍團咯，只不過佢哋嘅道德性更加強烈啫嘛。媽媽對寺院嘅態度咧就比較實際，佢哋住喺寺院外圍嘅一間屋仔。喺抵達呢度之後嘅第2日朝早，佢攞住一大塊真空包裝嘅桂魚片，由屋仔走到用明火烹調食物嘅簡陋寺院廚房，然後大嗌：今日所有比丘同比丘尼都有桂魚蔬菜沙律可以食。當然啦，佢仲將佢嘅秘密醬汁從瑞典一路帶埋過嚟添。嗰日喺我哋坐低食飯之前，我注意到媽媽非常急切想同我哋嘅導師兼主持Ajahn Pasanno談話。不過佢都知泰國寺院入邊嘅用餐時間咧係相當莊重嘅，唔適宜打擾。僧人喺用餐之前唱誦讚偈之後咧，就會安靜咁食飯。訪客通常就喺廚房用餐，嗰度嘅氣氛咧就完全唔同，簡直就好似開 party 咁。嚟自周圍村落嘅老人家將寺院當成社交中心，佢哋會喺朝早嚟寺院，啲孫仔孫女都會跟埋嚟。大多數時間都喺廚房傾下閒偈，幫下手煮飯咁。佢哋人都非常好嘅，知道我哋呢啲西方人大多偏好素食，就盡量多幫我哋準備一啲炒菜啊咁。其實泰國農村食素嘅人呢唔多，媽媽好中意喺寺院廚房入邊出入，佢中意嗰度嘅細路仔同埋社交。就算一個字都聽唔明，佢仍然覺得好自在。當所有僧人用餐完畢，我哋嘅加拿大籍導師Ajahn Pasanno亦都放低匙羹嗰陣，媽媽就趁機靜雞雞咁樣湊到佢面前話：Hello， 我叫 Kylie 啊，我係 Natiko 嘅媽媽。你出家之後幾耐冇返過屋企探望父母啊？Ajahn Pasanno嘅回答就係：唉，親愛嘅 Kylie， 呢個係你提嘅第一個問題。但係真係問到我，咁唔係幾好嗬？因為你知唔知啊？當佢哋問我可唔可以做呢度嘅住持嗰陣，我先出咗家3年。呢一份工唔討好啊！你會係咁忙，成為大家傾訴嘅對象。嚟呢度出家嘅人放棄咗好多，佢哋有好大嘅期望，亦都有恐懼，所以擔任呢個職位份量好重。你會變得好似個公眾人物咁，仲必須承擔好多責任。我哋當中嘅大多數人嚟到呢度，就係為咗過更清靜、與世隔絕嘅生活。但係我覺得，當冇人願意接呢份工作嗰陣，唯一能夠做嘅就係擔起呢項責任，並且接受佢。接落嚟嘅12年，我忙到不得了，連1個禮拜都冇休過。所以我係喺出家16年之後，先至返老家探親。咁嘅回覆，絕對唔係媽媽想聽到嘅咯。我冇聽清楚媽媽究竟想講乜嘢，但係佢嘅表情大致上係要 Beyond 離開屋企人咁耐，你諗都唔使諗。住持嘅英文呢係 Abbot， 不過呢個字呢唔係好貼切，因為無論瑞典文定係英文，佢嘅意思係修道院長咁嘅意思，都帶住好濃厚嘅基督教意涵。呢個字往往會令人聯想到又矮又肥嘅中世紀修士製作乳酪嘅畫面，但係我就諗唔到比佢更加理想嘅翻譯嚟到形容寺院嘅領導人。無論點都好啦，呢個字說明咗邊個係阿頭。除咗住持之外，仲有資深嘅僧人。所有喺呢度留咗至少夠10年嘅人呢，都能夠成為資深嘅僧人。呢個時候你就能夠獲得阿準嘅稱號。呢個詞其實喺泰文之中就係老師嘅意思。我哋嘅寺院相當獨特嘅，因為嚟自好多唔同國家嘅僧人呢，都齊集喺呢度。
有陣時文化分歧會變得格外明顯。例如階層劃分呢，就係一個有分歧嘅領域啦。因為西方國家同埋東南亞地區嘅僧人對呢樣有唔同嘅文化期待。泰國傳統上呢係父權制同埋階級制嘅，嚟自泰國同埋佢鄰國嘅僧人係帶住家庭嘅模式嚟到寺院，住持就成為咗佢哋嘅父親。喺咁嘅觀點之下，明確嘅階層制度被視為正常，而扮演父親角色嘅領導者亦都受到佢哋天生嘅信任。相對嘅，我哋呢啲嚟自西方國家嘅僧人呢，係根據職場模式嚟到過寺院生活嘅，看待住持反而更加接近老闆嘅角色，咁就造成我哋對佢懷有嘅天生信任感比較低，而對於職責同埋分工嘅態度呢都唔同。泰國嘅生活喺好大程度上亦都受到情感主導，討論家務或者決定嗰陣呢，你係完全可以直接講咁感覺唔好。而我哋呢啲受到西方組織文化熏陶嘅人，就覺得有啲難以理解。例如咁嘅論點，點解會得到咁嘅重視嘅呢？泰國嘅寺院生活係以日常事務作為主軸嘅，因此相對可以事先預料到，佢會使到生活自然變得安寧。同我哋喺西方國家嘅日常生活相比，喺呢度接觸到嘅感官衝擊呢就少好多。所以你比較唔會感覺到精神疲憊。我好快就體會到我嘅大腦而家冇咁忙。每日嘅鐘聲會喺凌晨3點鐘響起。我哋有2間禪堂嘅，大家喺半個鐘頭之後會喺其中一間禪堂集合。我一直唔太習慣呢種列隊嘅夜行。喺黑暗之中，橫躺喺路上嘅每一根軟亭樹根，睇起嚟都好似一條蛇。其實有時喺路上邊嘅就真係一條蛇嚟，所以都冇必要試圖說服自己只係幻覺。由於私人物品越少，會有一定嘅威望，所以有啲僧人堅持呢一路要打斜腳，亦都唔攞手電筒。我曾經2度踩到蛇，每次都嚇到魂飛魄散。始終我哋要應付嘅唔係啲乜嘢歐洲常見嘅滑蛇。事後曾經有人試圖安撫我話，嗰條蛇嘅動作之所以咁慢，冇咬到我呢，係因為佢係叢林之中最毒嘅蛇類之一。佢哋嘅動作唔使特別迅速。太好啦，多謝晒。而家我感覺好翻晒。嗰間叢林外嘅禪堂冇牆啊，所以啲風就咁就可以吹入嚟。幾碌柱撐起屋頂，鋪住瓷磚嘅地板一角擺住一尊金色嘅佛像。為咗驅趕蚊蟲，天花板上邊有好幾部異常美麗嘅吊扇。入到禪堂嗰陣，我哋會跪拜，呢個姿勢好似穆斯林嘅禮拜。我哋雙膝同埋足背貼地，然後前額同埋雙手手掌再慢慢着地。禪堂並唔係唯一需要呢種頂禮跪拜嘅地方。森林寺院嘅慣例呢，就係當你要喺一個房間坐低嘅時候，只要有佛像，就必須先對住佛像3拜。要起身嗰陣，亦都必須再對佛像3拜。由於我哋一日當中嘅就坐同起身次數唔少，再加上絕大多數森林寺院嘅房間至少都有一尊佛像，所以你要跪拜嘅次數非常多。啱啱開始嗰陣，我覺得呢種做法好奇怪，但係後嚟開始明白佢嘅重要性。佛陀對呢種儀式嘅本質非常有智慧同埋一清二楚。儀式或者禮節本身並冇絕對意義，而係人為佢哋賦予意義嘅。身為僧人，要為自己嘅所作所為賦予對你嚟講好重要嘅意義。對我嚟講呢，跪拜帶嚟咗一股逐漸增加嘅自信感。呢種無時無刻存在嘅篤定，讓我堅信呢個世界除咗自己嗰個尖叫嘅小我之外，仲存在一個更睿智嘅智慧泉源。喺最初嘅跪拜動作結束之後，我哋會唱誦。佛陀同耶穌嘅差別在於，佛陀喺35歲開悟之後，尚有長達45年嘅時間分享自己嘅發現。佛陀會回答群眾提出嘅問題，同時代數以萬計嘅比丘尼同比丘好中意背誦佢呢啲說話，因此佛陀嘅說話同埋教誨就咁樣透過大量嘅梵拜同文字保存落嚟。唱誦結束之後，我哋展開一段長時間嘅冥想。
呢個係一日嘅第一次冥想。喺清晨破曉之前，我哋唔可以離開寺院，但係太陽升起就係化緣嘅時間。一日當中，呢個係我最中意嘅時段。我哋5-6個人一組向各方行進，我哋總係打大赤腳排成一列，默默咁樣穿過各個村莊。我哋每個人嘅缽就綁喺頸上邊嘅一條繩上邊。嗰啲願意而且能夠為我哋提供一啲熟食嘅人，通常會企喺路邊度等，又或者喺屋入邊大嗌，話佢哋好快就會出嚟，然後禮貌咁樣請我哋稍等一下。化緣時間結束之後，我哋會帶住自己獲得嘅捐贈品翻到寺院。佢哋可能係水果、米飯、蛋，裝有熟食嘅塑膠袋，或者用芭蕉葉包住嘅甜品咁。所有食物都唔係個人所有物嚟嘅。一切都係共享，會放到石大嘅搪瓷盤上邊，然後就被帶入廚房。需要烹調嘅食物會先煮過，然後全部食物再盛盤上菜。或者附近村莊有啲人屋企有人過生日，又或者追思心愛家人嘅忌日咁，佢哋通常亦都會帶食物嚟寺院。喺寺院入邊，我哋嘅食物始終都好充足，而且綽綽有餘。呢度好歡迎當地人嚟寺院嘅。而無論係生活窮困，又或者淨係肚餓嘅人，都能夠去廚房度用餐。始終呢度係泰國相當貧困嘅一個區域嚟。我哋收到嘅任何捐助，亦都會咁做。有多餘嘅就會轉送。再加上我哋嘅寺院名聲遠播，支持者好多，當中不乏大都市嘅有錢人，佢哋都好樂意捐助。多得佢哋，我哋嘅寺院先至能夠資助當地醫院最大嘅醫療大樓。所以呢個係好成功嘅資源再分配，以及我哋同當地人相互依存嘅關係。朝早8點半，我哋會坐低食一日唯一嘅一餐。我花咗好多年先至習慣每日食一餐嘅啫。最初我喺大部分嘅經行時間都喺度諗緊披薩同埋雪糕。喺供餐前嘅半個鐘，僧人、少數幾個在場嘅比丘尼以及喺寺院內留超過3日嘅訪客，就要喺廚房旁嘅禪堂集合同就座，準備用餐。呢個做法嘅用意呢，就係有意識咁進食。呢個係喺用餐嘅時間觀照情緒嘅一個重點嚟。你坐喺高度及膝嘅壁架上邊，沉默同專注咁進食。用餐時嘅座位係依據資深程度嚟配置嘅。出家時間最長嘅人坐喺離佛像最近嘅位置，並且最先獲得食物。呢一餐會喺朝早9點半結束，跟住所有僧人會有自由活動嘅時間，一直到下晝3點。有好多人會花大部分嘅時間經行，而呢個係我最喜愛嘅活動嚟。除此之外，你亦都可以靜坐冥想、做瑜伽、打太極拳、學習、閱讀、寫作、傾偈、打掃、洗衫，或者瞓一陣。到下晝3點到5點嘅時間係專門用嚟工作嘅。通常會包含繁重嘅體力活。始終我哋住喺熱帶叢林入邊，所以有好多草木必須要清除或者照料。有時仲會見到多達100幾人攞住一小桶水泥站成一長排。總有啲嘢係需要建造啊、填補啊、修理咁嘅。我哋嘅工作亦都可能係檢查收集雨水嘅水槽入邊嘅過濾器，又或者坐喺電腦前更新個 Visa。而經常落喺我身上嘅差事呢，就係接待眾多來訪嘅客人。我哋都有唔同嘅責任範圍，負責嘅時間亦都長短不一。我出家生活之中，有半數時間都係擔任接待訪客嘅僧人。我能夠講6種語言，咁就梗係派上用場啦。就算要成日都做好經常被干擾嘅心理準備都好啦。大致上嚟講，我認為呢一項係好愉快嘅任務。由於我哋嘅寺院有獨一無二嘅國際特色，因此佢亦都成為相當受歡迎嘅探訪點。幾乎每日都有滿載遊客嘅觀光巴士嚟到呢度，佢哋渴望了解我哋嘅生活。好多泰國人發現，嚟自西方國家嘅僧人真係充滿不可思議嘅異國風情。就算對泰國人嚟講，亦都會認為出家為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我哋呢啲從西方國家嘅人，居然能夠拋下一切過住咁嘅生活，而且仲能夠堅持落嚟。泰國人成日都對呢樣嘢好印象深刻，
並且都好誇讚呢一點。下晝5點，大家熱切期待嘅下午茶同埋咖啡時間終於嚟到。從朝早9點鐘起，除咗水之外，我哋就禁食噶啦。所以到咗呢個時間，甘甜嘅熱飲係最受歡迎。我個人嘅咖啡癮好重，而少咗咖啡就梗係攸關住我無法持續保持清醒啦。下午茶時間通常都好有趣同愉快嘅，有時候會有提問時間，有時候我哋嘅導師會坐低同我哋高聲講起哲理。到傍晚6點半到7點左右，我哋會起身去洗自己嘅杯，而呢個係我冥想一段時間嘅理想時段，因為飲咗咖啡冇咁容易瞌眼瞓。到咗夜晚8點半，我哋又會聚集喺禪堂，重複同早晨大致相同嘅程序，跪拜啦，唱誦梵唄，冥想。尋常嘅一日喺晚上9點左右會結束。導師每個禮拜會揀1-2晚嚟到講課。咁我哋上床就寢嘅時間就會接近夜晚10點啦。有一個下午茶之後嘅晚上，我嘅記憶特別深刻。我像往常一樣獨自冥想咗一陣，就嚟到夜晚7點，除咗幾盞蠟燭嘅光亮之外，我間屋仔一片漆黑。我一個人坐喺度，然後就聽見我膊頭後邊傳嚟一個聲音。嗰一把係一位僧人朋友話俾我知，廚房嗰度有人揾我。喺冥想當中有人打擾係極唔尋常，所以我當然好想知道對方係邊個啦。但係我朋友又唔願多講。我哋攞起各自嘅手電筒，照住翻到廚房嘅路。我遠遠望過去，只能夠喺昏暗之中辨識到2個人嘅模糊身影。當我哋行近一啲嘅時候，一道明亮嘅聚光燈着咗，太刺眼，我開始係咁眨眼。然後就感覺到有人向我塊面堆上一支毛神神嘅嘢，我認得出嗰樣嘢係冚咗防風罩嘅咪嚟。當我岳高頭嗰陣，望住攞住佢嘅人，嗰一張臉孔我認識。呢個時候，我用上自己所有嘅佛法智慧，唯一諗出嘅說話係：我喺電視上見過你。而佢係瑞典女記者 Stina Dabrowski。Stina 同佢嘅電視小組嚟到泰國，原本係要採訪蒲美蓬國王，但係佢就臨時取消會面。隨後，瑞典駐泰國領事館嘅人同佢講話，有個瑞典人過去係經濟學家，目前就喺泰國接近寮國同柬埔寨邊境嘅叢林出家，成為咗森林修行派嘅僧人。Stina 同佢嘅攝影師於是捉住機會造訪我哋嘅寺院，讓佢哋呢一次千里迢迢嘅出訪不虛此行。佢哋喺寺院住咗一日，第二朝早喺我哋化緣嗰陣 Stina 都跟埋你，並且喺我哋每個人嘅缽入邊放咗幾碌香蕉。早餐之後 Stina 同攝影師喺叢林入邊準備咗一個相當舒適嘅地方。佢哋喺地上面鋪咗一張墊，等我哋可以坐喺嗰度接受佢嘅訪問。Stina 對於寺院嘅反應呢係百感交集。一方面，佢覺得呢一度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大家都好和善，傾聽彼此，互相幫忙，動作沉穩又柔和。簡單嚟講呢，就係大家都專注當下，咁好容易得人中意嘅。但係另一方面，呢啲居住喺寺院嘅人已經遠離咗普通人似乎喺人生之中優先考量嘅一切，好似 Happy Friday 嘅啤酒啦，同朋友共進豪華晚餐啦，再到生兒育女或者戀愛關係咁嘅抉擇，會激嬲好多人。當 Stina 喺採訪過程之中提出以下嘅問題嘅時候，或者就係激嬲咗佢嘅問題。佢話：不過講真啦 ，Beyond， 如果每個人都決定要做僧人，咁世界會變成點啊？我好平靜咁回答佢 ：Stina， 我諗咁起碼同所有人都決定做節目主持人一樣好。